今日我哋嚟個大挑戰，我哋用佢嘅角度同我嘅角度，每人5張相，睇下邊個影得好啲，你哋評分。我哋應該要成功令到佢影唔到相咧。影鞋做乜嘢啊？5張啊嘛。你做啲乜嘢啊？我淨係睇咗1張相，但我已經覺得我有充分嘅理由要去報仇。你唔係好想凸顯你個影相嘅技術㗎？我影相技術好好，除咗呢張係我嚟報仇嘅，一定要出啊！我而家去鏟咗佢啦，唔好鏟住先。冇得後期㗎，一個真功夫考真功夫嘅時間。